嗰個 app 咧叫做什麼嗱，我首先去翻個 app 先，我要 set 咗先嘅，set 咗做廣東話，sorry，I mean Chinese 先嘅。咁啊，去翻嗰個叫做 Voice Memo 嘅 app 啦，呢度。跟住咧，嗱，我唔開 Intelligence 都得嘅，咁就要教翻繁體中文香港。我出翻去啦。咁咧，我就開翻 Voice Memo 呢個 app 啦。咁就可以錄音啦。嗱，咁我而家求其錄啦，你見到我錄音啦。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咁我而家就照講廣東話咁樣咯。咁我都唔中英夾雜啦。咁睇下佢 O 唔 OK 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搞掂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你就見到呢度有一個code mark 咁嘅東西，撳呢個藍色呢個位，跟住你見到左下角呢度咧有個 quotation mark，撳佢。咁我就開，譬如試下。嗱，咁我而家求其錄啦，你見到我錄音啦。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咁我而家就照講廣東話咁樣。因為我聽唔到個聲。咁我都唔中英夾雜啦。咁睇下，但係佢就唔係出廣東話咯。我就見到唔係咯。我睇下先呢個。嗱，我冇辦法聽，我唔知道啦。嗱，咁就係咁多先啦。咁我其實我就可以鏟走佢啦。呢度咁樣鏟走佢。好，咁係咁多先。